放先。呢就係到㗎啦，嗰架車，嗰架掟車。等啦，而家又落住微雨喎。咁你睇下而家呢個上面嘅天氣，同埋呢度嘅巴士嘅嚟緊嘅情況。咁啊，應該仲有一個站就差唔多到㗎啦。我都今日準備翻香港嘅，各位，我哋呢個係睇睇喺一個嚟緊嘅狀況先。咁我哋就而家先放一放大佢，咁而家架車就會被放大㗎啦。而家我哋就以焦點為主嘅車，就會到㗎啦。應該後面嗰架車就係嗰架036車。而家大概過埋燈就差唔多到㗎啦，你等一陣間。應該嗰架車係036車。依架嘅車咧就係最主要嘅車型，我哋一齊睇下。未到啊！005嘞喎。又唔係啊！嚟啦，咪佢而家提醒你仲有一個站到啦，後面啦，而家嘟，你喺邊度啊？嘛先。我個電話唔係咁㗎。而家提醒你到嚟嘅，而家個巴士車。唔係啊，後面嗰架應該，佢話到㗎啦，啱咪音響啊，啱咪有音望到。你揸住個電話，你咁樣影人哋唔啱啊，太郎。你冇錄影啊！我想影我巴士公交車啊！036嚟啦！你掃碼嗰度。喂，行啦行啦！各位啊，你而家係香港人坐嗰個啊中山車。睇。哇！嗰個垃圾嗰度，係咪嗰度有紙巾啊？真係。